早晨啊，又係我阿 Sam。今朝咧，我哋咧就做滑雪，一齊滑雪好唔好？好啦，坐前少少先好玩嘅。好啦，嗱，兩隻手揸住好似兩支嗰啲拐杖咁係嘛 ？OK 嚇，着住兩隻嗰啲好長嗰啲咧係咪？隻腳係咪踩住咗係咪嚇？想像下啦，我哋嚇 OK 嚇，坐喺度滑喎 OK， 兩隻手好似蛙艇蛙船咁樣，一路咁樣做，一路咁樣做，呢個係開始嚟嘅啫，其實嚇。係啊，如果你真係有試過嘅時候咧，揸住兩支框啊咁樣嚇，咁動下動下，篤下咧，其實係輔助自己向前行緊。咁你可以大動作少少啦 ，OK 嚇，因為我哋模擬啫嘛，係咪嚇？繼續做咗先好冇？OK 嚇，好嗱，到差唔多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開始滑落去咯喎。咁我哋點咧就係兩隻手收埋喺度，跟住咧個身傾前啦，係咪嚇？冇錯，跟住再嚟多個，係嚇。望住斜前方下邊嘅時候咧，好似哇衝緊落去、垂緊落去咁啦，係咪 ？OK 嚇，好，我哋起翻身先嚇，好嗱，我哋前後腳係咪？跟住扶住凳起身啦嚇，直接行去後邊先啦，我哋好啦，然後繼續咯喎嗱，你可以扶住凳嘅，我哋做一個滑冰嘅動作嚇，都係雪上邊、冰上邊嘅運動嚇。好嗱，兩隻腳咧就一隻腳叉出去，係咪嚇？跟住翻嚟，另一隻腳叉出去，呢隻腳咧就係坐低個人嚇。咁個身咧，你可以少少傾前啦，係嘛？少少傾前啦，係咪嚇？最好梗係向前滑，即係咁啦，係咪嚇？冇錯啊！你想轉身咧就咁樣都得嘅，係咪嚇？咁啊，最正確嘅姿勢梗係向前，係咪啊？如果隻手都仲得嘅話咧，我哋就咁啦。哇！呢個啊，咁個運動量就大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企翻直先，等條腰唞一唞嚇，會攰攰啲正常嘅嚇。好，喺滑雪入邊或者係溜冰嘅時候，點樣停咧？咁樣我哋嚇，原來咧佢哋個方法咧就係咁樣停嘅喎，哈哈，即係好似擺喺度 pat pat 咁樣。嗱，你企翻好先嚇，如果需要扶就揾嘢扶，我試一次俾你睇，嘿咁樣嚇，兩隻腳咧就係打斜咗，即係咁，企翻好，跟住呢邊企翻好，望翻前面得㗎啦。係咪有少少輕度跳躍咁樣 ？OK 嘛？好，哈哈，翻嚟坐先，我哋嚇前後腳扶住凳啦嚇，跟住坐翻好，收腳先。哦 ，OK， 呢啲溜冰嘅動作咧，運動咧係好辛苦嘅，原來嚇，OK，試過你就知啦。好，暫時運動去到呢度先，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，聽朝見。